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心音旅社，我係霍遠，我係天佑。咁今日咧，我哋會講個好得意嘅 topic，係關於金星人嘅。外星人啊？金星人，咁即係你可以當外星人都得嘅。咁但係試完點解會無啦啦會想講呢樣嘢咧？咁我喺大概3個月前左右啦，就發咗一系列嘅夢境嘅。其實就係我喺某啲嘅時空度周圍咁穿梭啦，去咗一啲好熟悉嘅地方嗰度，又去嗰度玩啊，或者去撞到某啲人咁樣。呢一個空間咧，我去過好多次噶啦，咁所以都幾熟嘅，所有嗰度嘅人啊，同埋嗰啲店鋪啦，所謂嘅店鋪啦，嗰個鋪排。咁我經過某啲嘅鋪位啊，嗰啲店員都會問我：你又嚟玩啊？你今次上嚟做啲乜嘢啊？咁我咁啱咧，就經過一間賣衫嘅鋪頭，喺個鋪頭門口咧就撞到3個女仔，我就問佢哋係邊度嚟嘅時候咧，佢又同我講佢哋喺金星嗰度過嚟嘅。咁喺夢入邊嘅時候咧，其實我同佢講吓，金星啊，係咪即係地球附近嗰個金星啊？咁樣，咁佢哋話係啊，就係嗰個金星咯。咁佢哋就問翻我啊，你邊度嚟噶？咁樣，咁我話我地球嚟噶。跟住佢哋3個咧就勁大反應，哇！你喺原始嘅起源嗰度嚟噶，哎呀辛苦你咯，慢慢捱啦你。因為嗰一刻咧，我喺個夢入邊咧係鼻孔擴張啦，吓，原始仲要起源添，即係講緊係一個幾咁對佢哋嚟講係幾咁落後、幾咁原始嘅一個地方咧。地球係呢一個系列嘅夢咧，應該發咗3、4轉嘅。其實我發完之後咧，我又即刻同我某啲學生講啊，同身邊啲人講話，哇好得意，因為記得好清晰嘅所有嘅對話入邊，其實傾咗好多好多嘢嘅。咁我所有都好清晰，同埋有記錄翻低。咁但係我就冇諗住啊點樣去表達咧呢一紮咁嘅信息。直至到上個禮拜開始啊，陸續咧就有唔同嘅人咧就 send 咗一個關於一的法則一本書啦，係俾我睇嘅。關於咩㗎？嗱，一的法則咧講緊係1981年開始去到1984年左右啦。咁有3個人去寫嘅呢一本書。咁呢3個人咧，包括一個就係對 UFO 啊、科學咧好有研究嘅一個科學家咁啦。另外一個人咧就係一個通靈師嚟嘅。咁第3個人就負責記錄嘅。咁佢哋3個人咧就幫嗰個通靈師，佢哋係做一個催眠，深度嘅催眠，等佢進入咗某一個嘅模式之後咧，就接通咗一個叫做社會複合體啦。佢哋嗰陣時本書係咁樣形容啦，即係一個叫 Ra 嘅一個社會複合體，其實就係一組意識群組嚟嘅。係。咁佢話呢一組意識群組咧係來自於金星。咁呢一個金星嘅意識體咧，就會通過呢個通靈人嘅身體咧，就直接同在場嘅人咧就對話，同埋講好多好多關於唔同嘅星維度啊、輪迴啊，究竟你喺地球係學乜嘢啊？咁陸續講咗好多好多道理，同埋究竟咩其實係神佛菩薩啊，咩係鬼啊？其實都解構咗好多嘢嘅。係啦，咁有人 send 呢一紮咁樣嘅信息俾我啦。本身第一個 send 俾我嘅時候我冇理嘅，去到第3個人 send 俾我嘅時候咧，我就睇嚟我係要研究下咩嚟咯。咁因為喺短時間內有咁多人 send 俾我啊嘛，即係證明係有啲需要知道啦。睇嚟係。咁我就突然間一見到嚟自金星嘅信息喎，咪同我3個月前發嘅夢境係 match 咯。咁我就開始睇究竟呢本嘢係講乜啦。咁我就一路睇咧，就發現佢同我夢境入邊所收到、所記錄低嘅所有嘅信息同對話咧係好吻合嘅，所有講嘅嘢都係。咁但係我今次咧就主要唔係講呢本書嘅，我主要想講翻咧我嗰集夢境系列咧，究竟呢一班金星人咧究竟講咗一啲咩嘅信息嘅？其實最主要佢講咗3樣嘢嘅。咁本身咧喺個夢入邊咧，我就係去咗一個類似樂園嘅空間啦嚇，即係其實有商店啊，又有游泳池啊咁樣嘅地方嘅。咁都熟口熟面㗎啦，都去過㗎啦應該。咁其實我唔係自己一個去嘅，我應該係同幾個隊友一齊過去嘅。咁但係去到嗰度之後咧，嗰啲隊友伏一聲咧就消失咗㗎啦，已經走晒去玩咁樣嘅。咁我又仲喺度行嚟行去，直至到我撞到個3個金星嘅女仔之後咧，就開始咗我哋成個嘅對話。佢哋3個女仔咧，個外貌望上去咧，我會形容有少少似 MK 妹嘅。係啦，唔高嘅佢哋一來，有一個係白金色長頭髮嘅，另外2個係黑黑地金金地毛咁樣嘅。係啦。
同埋佢哋個感覺你唔會覺得哇好神聖啊，好光芒咁樣嘅。喺金星嚟講係算係比較 green 啊，比較後生嘅一班，啱啱去金星冇耐嗰班咯。其實我入邊咧同佢哋傾咗幾個重點嘅問題嘅。第一，佢哋就話佢哋係嚟自光同埋愛嘅空間嚟嘅。佢哋嗰度咧係唔需要有太多嘅選擇或者思考太多無謂嘅糾結啊咁樣嘅嘢。佢哋一諗一個念，所有嘢就會發生噶啦，係純粹好多嘅。我想問佢係光，咁佢哋本身有冇真實嘅實體形態嘅？其實如果與對地球人嚟講咧，佢哋係冇實體嘅形態。OK，佢哋亦都有講話，其實咧你哋喺地球而家開始有身心靈嘅嘢學啊，有啲人有讀心有感應。對我哋嚟講咧，就係對金星人嚟講咧，其實呢啲係基本嘅嘢嚟嘅。所有金星人都已經係天生，即係對佢嚟講，天生已經係有呢個能力，佢哋係唔需要學呢一樣嘢。佢哋所有嘅信息咧，都係互通一個共通嘅一個地方嚟嘅。即係話我諗啲乜，隔離個金星人都會知道晒。哦，咁就冇詐騙出現咯。係㗎，基本上係冇得詐騙啊！但係佢哋其實去到嗰一個維度啦，我哋所謂嘅或者嗰個地區，基本上佢哋係已經係光同愛嚟㗎啦。佢哋係唔會諗住有詐騙嘅嘢，所以亦都唔會有詐騙嘅嘢喺佢哋嘅潛意識入邊咯。佢話啊，其實你哋而家學緊嘅嘢都可以嘅，咁但係咧就唔使太過追逐嗰種感應嘅感覺啊，或者係讀心究竟要讀到啲乜嘢㗎？因為將來你哋慢慢越明白得越多嘅時候咧，其實自然就會有開啓㗎啦，呢一種能力。係自帶嘅咁樣啦，跟住佢就講出咗話念頭嘅重要性啦。佢話咧嗱，念頭對地球人嚟講咧，其實係等同於我哋嘅潛意識。係啦，咩叫潛意識？譬如啦，我而家要陪屋企人食飯啦，但係咧，你有冇見過啲人啊出去一家人食飯嘅時候，個個掛住玩手機啊，掛住睇電視啊咁樣，就其實就唔係好 enjoy 嗰個食飯嘅。近個世紀都係咁樣。係啦。咁但係你就要諗下，哦，點解我會出席一個其實我唔係咁想參加嘅飯局呢？嗰個就係關於你個潛意識啦。哦，可能係基於責任。既然係個個都嗌到嘅責任嚟嘅，咪要出席咯。應酬下。呢個就係你個潛意識啦。基於責任而去出席，或者係習慣嚟嘅啫。我每個月就會見一下咯，見一見㗎咋。但係你已經係冇咗嗰一種喜悅，冇咗嗰種想見面嗰種情緒嘅。純粹係慣性，咁呢一個就係代表住你嘅潛意識對呢樣嘢其實係可能有一種厭惡啦，或者係唔想去太過接觸呢一類型嘅接觸，定係其實有啲人係真係我係有個潛意識真係好想去陪伴我屋企人啊。如果你係出於你個潛意識好想陪伴嘅話呢，咁基本上你去到嗰個飯局呢，你係正常你係唔會攞起個手機，你係會好 enjoy 同隔離啲人傾偈啊，了解下佢哋發生咩事。所以其實金星人所講嘅就係喺人類嚟講咧，你個潛意識即係你個念頭咧，係驅動住我哋所有嘅行為模式嘅。咁佢哋就話，如果我哋可以做到好純粹，即係譬如我係想陪伴，所以我就去做陪伴呢個動作啦嘅話，咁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咁樣咧，慢慢去提升我哋個意識層面，我哋嗰個維度嘅層面啊。另外啦，佢就係講緊。所以我哋而家其實所有嘅揚升又好，你講緊身心靈又好，修煉又好，我哋最緊要嘅係要了解自己，了解自己我哋每一個動機、每一個動作嘅背後，究竟係潛藏住自己一個點樣嘅心理嘅諗法啊？譬如果我而家我老細佢俾份 job 我，跟住我喺度好唔開心，我要做。咁啊一路做一路喺度鬧，一路喺度咪咪媽媽喺度咪咪摸摸咁做，但係又要做喎。咁其實就係證明咗你個心理，你嗰個潛意識入邊，你係好唔想接受呢一種工作嘅，可能係咁樣。或者其實你要感受下你嘅潛意識，其實唔係啊，我都幾中意做呢份工㗎，但係咧總之係老細夾硬俾落嚟嘅嘢我就唔中意啦。如果係咁樣嘅諗法嘅話咧，就代表可能你係對一種權威性、壓制性係有一種抗性喺度，或者你係好驚俾人睇死你唔識做呢樣嘢，好驚做錯，所以你就喺度用咗另外一種表達方式去表現出嚟。所以每一種嘅你所
演繹出嚟嘅動態咧，其實都隱藏住你自己個潛意識嘅。咁金星人就係講緊我哋要去慢慢去跨過嘅位咧，就係我哋呢一嚿創建咗嘅潛意識咯。因為呢一嚿嘢先至係最影響我哋將來究竟係所謂可唔可以提升維度啊，可唔可以脫離到某啲嘅苦難啊，就係靠呢個位啦。咁啊，金星人嗰度啦，佢第一個 point 就係講緊呢個一念而發，所有嘢潛意識去到你個表意識，去到你個行為模式都係一致嘅，咁啊最好啦。通過內觀啦，所有嘅事盡量去睇翻自己點解會係咁樣做，點解咁樣諗，從而去有反省，去改善自己。咁呢一樣嘢係好幫到我哋自己去提升個頻率啦，亦都去幫助到我哋所謂嘅揚升嘅。咁第二個部分呢，佢就講到關於呢個選擇嘅重要性，同埋其實佢亦都有講咗好多關於前世今生係乜嘢嚟嘅，我認知嘅神佛菩薩啊，又係乜嘢嚟嘅呢？咁呢啲我哋會喺下一集再講噶啦。咁如果大家對呢一集嘅內容有興趣，或者有啲咩嘅感想嘅話呢，都可以喺留言度傾下嘅，記住俾翻個 like 啊！好啦，咁我哋下集繼續講埋金星人其實究竟喺個夢入邊同我傾咗幾多嘢啦，拜拜。